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去走。男女都咁受歡迎，有人就話佢好多情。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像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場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好係無數，去到邊呢左擁右抱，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唉，今日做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睇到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換咗套書童衫，即刻少啲銅臭，多咗啲書卷味。如果秋香姐見到我，唔知會唔會對我改觀呢？防技防，家賊難防，帶你遊街市，捉你心理之路，殺咗你個唔識堂啊！點解你會響呢度㗎？我向呢度就係睇實你哋有冇亂力亂晒啲文房四寶。呢度由我處理得。搞乜鬼啊你啊！打我頭大力，好痛啊！唉，你個伯父，你話357日搞掂秋香，點知音訊全無。我啊要嘥錢收買呢一個貪錢怪入嚟做家丁，睇下你有冇俾人用咗。你同我定要搞掂秋香嘅話都冇咁易。不過我而家忙緊第二啲嘢啫。喂，你做家丁嘅喎，即係扮晒殺父仇人咁，係咁攞過嚟頭嚟揼啊嚇！你睇我一身造型就知道唔係家丁，係副總管。副總管？副總管可以騎住你，佢吩咐我玩針對，一有機會就糟質你。仲有佢安排我同你一間房，叫我無情情喺半夜3更嚟抄你，抄醒你嚟揼你。咁火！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獄無門馬進來。唔係咁邪啊嘛！有鬼啊！唔識寫啊！華安拜見兩位少爺。你咪新嚟嗰個家丁，你知唔知做書童唔係咁容易噶？即係同我抹乾淨呢度。我哋洗完字要畫畫。兩位少爺，你哋想點啊？冇啊！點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好，畫成咁樣，兩位梗係好好玩啦！啊，兩位少爺，其實我同你一樣，興趣都係畫畫嘅。兩位少爺請過目。佢畫得真係好靚啊！我要，我又要你畫。想要啊你，大家都有份。桂花糕度，秋香姐姐，秋香姐，兩位少爺如果攰嘅話，就食桂花糕先啦。好啊，好啊，你兩個今日冇欺負華安啊嘛？梗係冇啦！華安畫畫不知幾叻啊！係啊，俾啲嘢你睇下。有啲仲靚啊！秋姐姐，不如叫華安都幫你畫啊！係咯係咯。秋香姐又衰咗。兩位少爺原來喺呢度啊？咦？做咩悶悶不樂咁樣啊？今次真係多得你唔少啊！秋香姐姐話唔好再跟你畫畫，話你會教壞我哋啊！一日最衰都係你，搞到秋香姐姐唔開心。
睇嚟你兩位都好緊張秋香姐姐喎。其實佢只不過個丫鬟嚟啫噃。喺我哋心入面，秋香姐姐又點知係個丫鬟呢？唔怕話俾你聽啦，秋香姐姐其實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嚟㗎。華大兔、華小兔之母，唔通佢係你哋嘅兄弟？佢哋係我同華母細個養嘅白兔。原來秋香姐姐細個就識武功，仲救過你哋添。秋香姐姐好錫我哋㗎，我哋唔想大兔同小兔咧死無葬身之地，多得秋香姐姐靜靜雞將佢哋葬喺後花園度。咁即係若果我將你兩個搞得好好地嘅話，今日秋香姐咪對我另眼相看。好，從今日開始，我就好俾心機咁樣教你哋。花近高樓傷客心，萬方多難似登臨。頭先首詩就係唐朝杜甫嘅《登樓》，我想你感受下當時作者嘅心情，所以我特登帶你上嚟呢個城樓嗰度。其實你哋係咪覺得首詩好難念呢？只要你哋理解當時詩人身處嘅環境，然之後再想像佢當時嘅心情，咁就容易好多㗎啦。又係噃，好似記得翻少少咁噃。係啊，點解你會響呢度嘅？你要救救到底發生咩事？係咁嘅。你入咗華府嗰幾日，我喺醉紅樓識咗個女仔叫小桃。阿姐，佢當然欣賞我個文采啦，但我覺得有啲過火。佢話要同我做人世，我見個勢唔對路，咪入去華府避避。我都估到你冇咁好死，入華府嚟幫我㗎啦。阿姐，如果唔係我發現有人貼街招尋人，我都唔會叫你幫拖。你睇，有我個樣。哇！得你啲靚仔喎，衰鬼。等你睇下呢度寫，如果見我唔到嘅話，就跳西湖自盡，做鬼都唔會放過我。佢係咁意講下啫。我驚傳下，傳到大江南北嘅妓院斷我米路，等我冇得玩嘅。你係兄弟嘅，就幫我去醉紅樓同小桃講數。咪搞！你啲風流債，你自己搞翻掂佢。我而家係華府嘅書童，係要好正氣嘅，所以話去煙花之地唔好啦。俾秋香姐知道嘅話，我仲前功盡廢啊嗱！你咪閃入去係咁，依醒佢500兩叫鬆人咯。即係唔係唔幫我先？銀兩咧喺你錢包度。喂，銀兩都幫你出埋。阿兩位少爺，你唔好四圍走，你喺度想像下詩人當時嘅心情。嗱，橫有啲事行開一陣，好快翻嚟噶啦。想像，唔好俾佢停啊！想像。點解屈基唔親自嚟見我嘅？佢係咪有第2個女人啊？嗱，小桃，根本就冇呢咁嘅事，佢怕親自嚟係同你相對無言，唯有淚千行啫。我話佢嫌我係清流女子，睇唔起我就真啦。睇你唔講出真相嘅話，你唔會心息噶啦。其實屈基佢想喺有生之年幹一番轟轟烈烈嘅大事，佢唔想連累你，先至不辭而別咋。咁係咩轟轟烈烈嘅大事啊？佢想行刺一個當今世上極為重要嘅人物，而呢個人係群府社稷嘅安危。我一早就知佢係非池中物，唔係咁簡單噶啦。坐定慢慢講，因為事態嚴重，佢怕明日日落之時已經身首異處，所以佢啲説話交託我同你講。金風玉露一相逢，變聲卻人間無數。柔情似水，佳期如夢，引故若橋歸路。兩情若是久長時，又喜在朝朝暮暮。姑娘好文采。屈基唔係諗住係咁意叫你嚟念首詩俾我聽，咁就當冇數係嘛？我老老實實同你講，佢對我咁不負責任，我真係會揾人斬佢㗎。聽朝一早，佢實聽橫屍街頭，到時真係唔幫唔身首異處啊！屈基同我講咧，話叫我叫你嗰啲開開心心日子喎，啲開開心心日子響呢度。咁先係㗎嘛，做嘢咧就要均均真真。你快去同佢講，叫佢安心上路啦，我一定會燒啲金銀衣紙過佢㗎啦。我叫華文啊，我叫華母啊。兩位少爺，點解你哋響度㗎嚇？上樓咁大風，我哋咪跟你尾嚟咯。呢度咁好玩，你又唔帶埋我哋嚟，啲姐姐好好笑容啊！
呢度其實係邊度嚟嘅啫？咁多姐姐嘅？呢度咪係酒樓咯。酒樓？呢間酒樓咁特別嘅，個個都好有禮貌㗎，公子前公子後咁樣，佢哋仲識得餵啲客人食提子添啊！係啊係啊，呢間酒樓咧同出邊嗰啲係唔同㗎，除咗食嘢之外，仲提供靈感，令到你師兄大發啊！唔怪之啦，頭先聽到用姐姐喺房裏面念詩啦。係啦，頭先嗰首詩係講啲咩㗎？難得兩位少爺中意念詩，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啊！好啦，我教你念詩啦，不過記住喎，今日我哋去過嘅地方同埋見過嘅人，記翻到屋企之後咧，就唔好同任何人講啦，知唔知道啊？華文華武，做乜今日咁好胃口啊？今日華安帶我哋去咗好多地方啊，所以我哋咪特別肚餓咯。咁華安帶你邊度玩啊？唔係玩㗎，華安今日帶咗我哋去城樓念詩啊！華安話咧，要讀好一首詩，首先要了解作者當時作嗰首詩時候嘅心情同埋環境，所以佢專登帶我哋實地去領悟下咯。啊，你咪話華安啊，真係幾有心機。你有冇覺得啊？華安做好嗰兩個書童之後咧，華文華武真係開心咗好多。係。咁去完城樓，仲去邊度嚟添啊？我哋之後去咗間酒樓咯。八仙居咧。唔係啊，爹娘讚緊我哋啊！咩啫？你兩兄弟去咗邊間酒樓啊？間酒樓好特別㗎，真係會令人詩興大發㗎。邊間酒樓咁巴閉啊？間酒樓仲好貴添啊！我見到啲客人咧結帳嗰陣擺低好多銀兩添喎。貴？唔係得八仙居，仲有邊間啊？揾笨咋係嘛？嗰間酒樓咧仲好多姐姐做小二㗎，跟住咧佢哋仲好有禮貌，叫我哋做公子添喎。嗰度仲有好多生果食㗎，唔使錢㗎。隔離台仲有個姐姐坐喺叔叔大髀度，餵佢食提子添啊！咁嗰度啲姑娘仔係咪全部搽晒胭脂水粉，仲成身香味，成日對住你兩個笑嘅咧嚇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嗰間唔係咩酒樓，係妓院啊！妓院咩嚟㗎？老爺，唔知自華安嚟有咩吩咐？你都做得好事多啦！我嚟問你，你今日帶華文華武兩位少爺去過邊度啊？我帶咗兩位少爺上城樓嗰度念詩，我同佢哋念杜甫嘅《登樓》。咁跟住咧，跟住去咗邊啊？你身為書童，唔單止冇好好咁睇住兩位少爺，仲竟然夠膽帶佢哋去妓院？佢兩個咁純情，好容易會令佢哋一世沉迷酒色，萬劫不復。根據華府嘅規條，任何下人引誘或帶領主人進出淫褻及不雅場所，要停杖10棍，兼用掘頭掃把拚佢出門口，家法侍候。李總管，等我嚟。呢啲咁嘅淫蟲，我想毆佢好耐。恃住自己有小聰明，冇大冇細，搞風搞雨。我今日就要替天行道，扮你一嘢勁嘅。我嚟啦！你敢？真係嚟㗎啦！你敢？我真係嚟㗎啦！你敢？你搞咁耐，你嚟未啊？你嚟，係。我嚟啦！金風玉露一相逢，便勝卻人間無數。柔情似水，佳期如夢，隱故鵲橋歸路。兩情若是久長時，又喜在朝朝暮暮。我有冇聽錯啊？你兩個成首詩背晒出嚟？係咯，首詩咁長啊，背得出啊嚇？係華安教我哋嘅。華安教你哋㗎？呢首《鵲橋仙》係由宋朝詞人秦少游作俾一個女子嘅，而呢個女子咧係喺嗰啲酒樓做嘢嘅。哦，係妓院。阿爹娘親啊，唔知點解咧，平時讀極都讀唔識嘅，一去到嗰度，我哋一諗起嗰首詞嘅情景，好快就入晒腦啦，零舍深刻㗎。有啲咁嘅事？其實一日最衰都係我哋讀極都讀唔識，於是華安咪用活動教學嘅方法去教我哋咯。老爺夫人，放手！老爺夫人，其實華安絕對冇心帶兩位少爺去煙花之地㗎，只不過歷朝以嚟咁多嘅詩人才子，好似李白、柳永、蘇東坡、秦小游等等，佢哋傳頌千古嘅詩詞，都係喺青樓入邊所寫㗎。華安，你教壞兩位少爺，仲喺度狡辯？而事實佢兩個真係可以背晒成首詩出嚟喎。夫人，
自佢兩個出娘胎之後，你話我哋請過幾多個教書先生，換過幾多書童，都冇辦法令到佢哋背得出半首詩啊！而家就華安做得到。阿爹啊，你趕走咗華安，以後就冇人教識我哋背詩噶啦。其實活動教學呢家嘢咧，係絕對可以幫到華文華武兩位少爺讀書更加投入，同埋更加容易理解嘅。原來你用心良苦嘅，快啲讀俾我聽多次。嚟，金風玉露一相逢。呢一間八仙居咧，係我哋杭州最出名嘅。咩咧？呢個西湖糖醋魚聞名全國嘅，你一定要試清楚啲味啊！好啊，多謝晒啊，老爺。係我多謝你至啱。唉，華安，我聽到佢兩個成首詩讀得出，我同夫人真係開心到執到金啊！真係。我叫你留間最大嘅房俾我，而家竟然俾人坐咗，你咪當我今日點講嘅説話冇到啊？嚇！淨係聽佢講嘢嗰種霸道法，你就知道係金一點。仲有佢兩個仔添啊，廿文同埋廿武啊嘛。廿文廿武？哦，本來金一點兩個仔咧就叫做金文同金武嘅，咁佢兩個寫個金字又唔識得寫中間嗰畫，咁咪變咗個廿字，咪變咗廿文廿武咯。你點做嘢啊你嚇？華老爺金庸。咁啱啊！係啊，原來咧就係華老爺取我哋間房。咁間房你買咗嘅咩？又喺度廿文廿武。我兩個犬兒咧就唔識規矩，多有得罪。金老爺，你唔好見怪啊！成個杭州我都知道，華家兩位公子先天愚鈍，語無倫次，詞不達意。我怪豬怪狗都未怪到佢哋啦。喂，你咁即係話我兩個仔？華庸。講翻起上嚟啊，真係唏噓啊！想當年，我哋都希望我哋自己兩個仔能夠文武雙全，所以咧都各自將佢哋改做文武。啊，果然我兩個仔啊，真係能文能武啊！啊，但係你嗰兩位公子咧，就真係唔緊要，俗語都有話啦嘛。但願生兒如赤鹿，無災無難得到公卿啊！之弊佢兩個咧，我睇怕就唔係魚同驢咁簡單喎。咩啊？我哋識背詩。金風玉露一相逢，便勝卻人間無數。咦，阿爹大有進步喎！係啊！哎呀，華庸啊，真係可喜可賀啊！睇嚟你兩位公子咧，真係突飛猛進啊！過獎過獎。都啱啦！嚟緊嘅中秋花燈會咧，每年我哋杭州四大富戶都會派我哋嘅第二代出嚟對下隊、猜下燈謎咁嘅。既然兩位公子咁飛躍進步，唔好嘥咯喂！阿爹，算罷啦，佢哋唔會嚟噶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上年啊，佢哋啊喺屋企炸肚痛，係啊，跟住咧就話屙到腳仔軟啊！係啊！前年咧有人話要翻鄉下祭祖噶喎。係啊，華老爺，難為你幾廿歲人，仲要年年諗咁多借口話嚟唔到啊！唉，今年我哋一定嚟。喂，係咪㗎？我唔好氹世伯開心喎。阿華老爺，你兩位寶貝仔係咪講真嘅先？一定嚟咪一定嚟咯！一言為定。我而家就去暢通街，周圍話俾人知，華家兩位公子會參加中秋晚會嘅對隊大會。相信到時咧，一定會逼爆個會場嘅。兩位應該知道呢兩個係咩字啊？對對係對隊，隊係由兩組字所組成，前半部分叫上聯，而後半部分就叫做下聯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人對人，物對物。譬如座上客常滿，樽中酒不空，而座就對樽，而上就對鐘。唉，嗰兩位公子根本唔可能參加個對隊會。呢頭同佢講完個上聯，轉個頭啫，就唔記得下聯。你哋華府嚟追女嘅，唔係嚟教仔咁賤嘅。咁如果將兩公子教好嘅話，咁啊秋香姐就會對我另眼相看。我話你冇嘢揾嘢嚟搞，所以華府啲丫鬟真係唔係好難追。除咗秋香姐之外，阿嫂啊嘛，但係其他嘅差唔多都曾經同我。嗱，我警告你，你唔好搞到華府烏煙瘴氣啊！你咁難食一嘅衰嘢！秋香姐姐，快啲過嚟電話啦！小心啊！秋香嚟㗎咋？過嚟啊！好啦，開始咯喎！有4個字，
第一個字，動真兵。第二個字，唐。第三同第四個字，我知啦，冰糖葫蘆。大家好嘛？哇！好唔好玩啊？好。好無聊。晚安，冇啲埋一份，成班都傻嘅，好自為之。佢唔好理嗰啲小人。秋香姐，兩位少爺玩得好叻喎。佢兩個對動作同埋實物特別有興趣，而且仲記得特別深刻。就算我過一陣再問過佢哋之前估過啲咩，佢哋都記得㗎。啊！我諗到啦，今日真係多謝秋香姐你幫咗個好大嘅忙。喺台面上面嘅物件同埋生果，佢哋每個都代表住一個，即係多個音節，所以大家好好記住啦。蕉就係代表一個蕉字，蘋果就係代表個平字，柿就係代表個齒字。咁呢一個係代表咩字咧？有字，讀音再歪啲，有聲調再高啲，有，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個有字啦。練咗咁耐，大家都攰噶啦，出去食啲糕點啦。好嘅。成千上萬個字，所有嘅字都用物件嚟代表。係，就算我哋有足夠嘅道具，但係裝住道具嗰個袋咪成華府咁大。除咗道具之外，仲會有動作。就算有動作，搞嚟搞去，最多得嗰百零個字，我驚對堆唔夠用喎。我當然淨係揀選對堆常用嘅字啦。以我嘅文采，佢嗰百零個字嘅變化組合，已經足夠我面對天下間所有嘅奇亂妙對。犀利！不過咁多嘢，我當然要你嘅幫忙。我同華老爺講過噶啦，話你份人衰格還衰格，但係做起嘢上嚟就快手快腳，係絕對幫到我手嘅。我哋一於兄弟同心，其利斷金。但係金家個金。各位來賓，中秋燈會對聯大賽現在正式開始，有請一眾參賽者上台就座。爹啊，唔使驚。第一題，桃夭柳翠春無限。金公子，花好月圓歲有餘。好，對得好，有10分。緊張在所難免。萬里東風描陸地，一輪紅日點蒼天。好。好。聽朝蘋果橙都帶晒嚟，兩位少爺唔舉手都冇辦法。秋香姐，有咩辦法令兩位少爺舉手？明日收來，明日收。邊個想食桂花糕啊？我啊！兩位公子可以答㗎啦。今朝有酒今朝醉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對得好啊！跟住就係詩詞題啦，願君多采摘。我此物最相思。好。登東樓以書笑，林清流以賦詩。好。咩華家嗰兩隻仔突然間叻咗唔多？滅燭輪光滿，披衣角露枝。好，好。而家華家兩位公子落後嘅金家兩位公子有5分，呢一條就係關鍵題，因為有10分。只要華家兩位公子答中咗，就係勝出今晚嘅賽事啦。我都未開題，你咁快舉手嘅？呢10分我係志在必得，你開咩我都答。好，填心詩，詩國詩家詩社稷啊！金家嘅公子可以答㗎啦。口黑吃，吃魚吃飯，吃雞髀。華公子請補答。口蜜吻吻花吻
月。哇！文。阿華公子，問乜嘢？喂，咪走！文。文秋香，口文花文月文秋香。好，對得好。華家公子得分有40分。我哋今屆嘅中秋燈會對聯大賽嘅冠軍得主就係華家兩位公子，恭喜恭喜！你仲差我一線。你仲講？你臨尾嗰句問花問月問秋香真係神來之筆，唐伯虎即係唐伯虎。我諗你好快立下大功，搞掂阿秋香。而我哋兩個亦都唔使再踎喺華府撇。秋香應承我只要我幫兩位公子順利過關，佢就會向我報以一笑喎。你唔係話你搞咁多嘢就係等人同你笑一笑？7日殺一女嘅唐伯虎去咗邊啊？咁話時話，夜晚黑華府最安全係邊個地方？咩為之安全先？最安靜、最少人去、最少人騷擾。照計就應該係華文某間書房嘅，我成日喺嗰度好少人出入㗎。啊係，華老爺話叫埋我哋去宵夜喎。喂，咁我行啦。你過去先。頭先嗰啲香蕉蘋果金食到我肚啷下啷下咁，我未餓啊。你去。喂，咁我啊，你啊？着件書同衫就萬無一失，下鄉未到，等到我好心急，好心急啊！真係好熱鬧啊！你又唔嚟，我都想去啊！哇，華安真係勤力啊！咁夜仲喺度執房㗎。呢個華安又有文采又有急才，竟然幫到兩位少爺贏到金文金武，氹得華老爺不知幾咁開心添㗎。我返房先啦。仲未瞓嘅？點瞓得着喎？頭先花燈會嘅事，你知㗎？咩事啊？石榴啊！我同你情同姊妹，一直以嚟你都知我冇俾林姐錫過㗎。但係頭先喺花燈會嗰度，華安佢竟然大庭廣眾咁。嘿，你又點可以怪華安呢？我知我唔可以怪佢。頭先嗰對聯就係爭嗰3個字。頭先個對對會只可以用4個字去形容，就係逼不得已。逼不得已。其實華安頭先嗰句下聯應該係咁嘅：問花問月問石榴。不過咁啱我冇去，咁係咪退而求其次錫你咯？你諗下，問花問月問石榴，係咪有意境過問花問月問秋香啊？乜真係好有意境咩？你覺得順口啊？順咩唔順啊？一定唔會錯嘅。佢為咗表示錫錯你嘅歉意，佢頭先仲專登錫咗我一啖添。你話華安錫咗你一啖？秋香姐，兩位少爺已經順利喺花燈會嗰度勝出，亦唔使出醜。阿秋香姐會遵守你嘅承諾㗎，嗬。本來兩位少爺唔單止冇出醜，仲贏出比賽，我係應該好高興嘅。但係我一諗起你呢挺咁嘅斯文敗類，恃住自己有少少文采，就走去做埋啲卑鄙無恥嘅事，我係真係想嘔啊！阿秋香姐，你講乜嘢？乜嘢下流賤格啊？哦，我知啦，我知你點解嬲啦。你嬲我嗰晚錫咗你一啖咧。阿秋香姐，你聽我講啊，我嗰晚實在係逼不得已嘅。我唔係講你喺花燈會，我係講你之後喺書房對石榴所做嘅事，你實在太過分啦！全華府最安全嘅地方係嘛？你快啲講，到底做咗啲咩嚟？琴晚本來約咗夏香喺書房見面，咁為咗掩人耳目，我就着咗你件衫去。跟住呢？原來嗰個唔係夏香，係石榴。
咁當時好黑，我咩都睇唔到，我就飛身撲埋去。咁跟住咧，嘴咗佢一啖，好大聲嗌咗一嘢，我先知道搞錯，咁我咪掹機咯。你只要下鄉咪追到夠咯。你搞到石樓當咗我係你啊！嗱，我唔理你，你即刻同我搞翻掂佢啊！哇！石樓呢件咁嘅啃嘢，佢全華府最巴辣嘅丫鬟，傳聞以前有個家丁唔覺意揩到佢個膊頭，知唔知結果點啊？嗱，我唔理你，你即刻同我搞翻掂佢。如果唔係我都識。好食咧！我今日喺市集買㗎，好甜啊！兩位喺度啱。副總管揾我哋有事啊？如果兩位夜晚冇乜嘢嘅話咧，千祈唔好過華安嗰邊。點知夜晚啊？直頭一日12個時辰都唔好接近佢。原來你仲嬲緊尋晚對會華安錫你一啖嗰件事。佢唔單止輕薄我啊，佢對石樓都係一樣。其實我初初對呢個人都冇乜好感㗎啦，但係我諗我睇錯咗佢。原來佢係一個好情深嘅人，連個堂堂大男人都俾佢感動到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尋晚我一返入房，佢就喺我後邊攬住我，仲錫咗我一啖。菜，我自然反應咪冚咗佢一巴咯。但係俾我發覺，原來係發緊夢㗎喎。你話華安發夢？夢遊症個夢，係夜媽媽四圍走，完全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嗰啲咧。你又信佢？初初我真係唔信嘅，但係佢一醒咗，將佢心裏邊嘅故事一一咁話俾我聽，就俾佢感動咗。係咩故事啊？以前華安喺家鄉有一個青梅竹馬嘅小情人叫小蝶，但好不幸地，小蝶病死咗。華安梗係好掛住佢啦，佢連發夢都諗住佢，仲諗住錫佢一啖就可以同阿小蝶雙雙化蝶。咁啊夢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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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就變咗夢遊症。原來華安嘅背後有一個咁感人嘅故事㗎。嗯哼，好痴情啊！咁你哋都信啊？係真嘅，秋香。秋香，你講得啱，我係唔應該信嘅。點會係夢遊症呢？華安錫我嗰一啖係真嘅，唔會係夢遊症。係咪當正你係小蝶投入得滯啊？你話華安當我係小蝶啊？當我係佢初戀情人啊？此時衰仔又發作，你兩個唔信啊嘛？唔信跟我嚟。小蝶，每一個情痴，小蝶佢真係好痴心。我嚟。死啦！原來華安真係有夢遊症㗎，唔通我真係怪錯咗佢？喂！你幾隻嘢夜媽媽喺度玩咩嚇？我啱啱路過，正想問呢個問題。夜媽媽喺度搞咩？冇，我哋見阿華安佢文采咁好，咪諗住問佢一啲關於對隊嘅嘢咯。係啊，我哋頭先出咗個上聯，華安好認真咁樣諗緊個下聯啊！夜媽媽響樹對隊，夜媽媽響樹對隊，咁都唔要我都有興趣喎。上聯係乜？石樓站在秋香旁。喂，咩有啲咁嘅聯嘅咩？係弱嗰啲嘅。喂，華安，人哋出咗上聯啊，仲唔對？考起啊嚇！啊，華安，家你咩態度啊嚇？李總管啊！阿華安諗嘢嘅時候咧係咁樣。我唔係問你收聲，好抵得你啊！依期你紅啊嘛，但係你始終都係我管嘅，我始終都食住你。李總管，華安點解嚇人？使乜理你啫？你翻去唞唞啦。我唔攰啊，唞咩啊？華安，你諗到未？李總管，點解你喺度㗎？你華安，你諗到未啊？我哋對緊隊㗎。石樓站在秋香旁，下聯係。夜星已在明月邊。喂，都幾工整喎嚇！切，諗咁耐有幾叻啊？石樓站在秋香旁啊嘛，我振興企在華安前啊，我都諗到啦，嘥我時間。石樓站在秋香，點解會喺度㗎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頭先你發作啊！我冇喺人哋面前失禮係嘛？今晚你冇，琴晚你有。咁我都安心啲。你哋而家信咯？如果華安真係冇病嘅，佢點會咁斗膽喺李總管面前玩嘢咧？咪原來華
華安真係有夢有症㗎。菜，哇，咁夜，我翻房咩？秋香姐，你終於對我笑啦！咁還翻俾你啦，唔好話我爭你㗎。得咗！今次你令到華文華武嘅花燈會攞翻個彩咧，我真係不知咁開心。嚟，請茶請茶。好茶點啊？好茶。以後你就唔使咁粗魯啦，我請咗個新老師啊。不過咁喎，你最緊要都盡量配合個新老師喎。一定。好。姐夫，華老爺，振興啊，你同阿華安係咪有多少誤會咁啊？冇啊！我見你周不時好似針對華安咁嘅。點會啊？我同華安都不知幾投契。哦，嗱，若然你哋真係不知咁投契，咁啊梗係好啦。若然冇咁投契，以後大家要多多投契，因為阿華安咧的確係一個人才。我啊，不知咁喜歡華安。老爺，放心啦，我同阿李總管啊，不知幾咁投契啊！若果大家不知咁喜歡大家就好啦。你兩個冇事咯，冇事出去，我同華安要飲茶。拜拜。李總管，我仲使唔使定時定刻咁糟質佢？你聾啊？你聽唔到姐夫講咩嘅咩？佢而家有姐夫做靠山啊！再搞佢，咪盞自己攞嚟衰。哦，即係我要當佢係老友。表面係老友，不過一樣要同我及實佢。一有啲咩咧？咩咯？哦，再同我匯報。係。晚輩慕容克向華老爺請安。不必多禮，老師你路途辛苦啦，請坐。謝老爺。話明華武咧嚇？哦，華安帶佢哋出嚟。等緊你哋㗎。咁早叫人起身嘅？好眼瞓啊！你哋兩個真係冇啲規矩噃，仲唔快同新嚟嘅老師請安？咩老師啊？慕容老師係娘親嘅同鄉嚟㗎，我幾辛苦先請咗佢嚟教你哋啊！以後要好好學習啊，知嘛？唉，我哋唔需要咩老師，有華安咪得咯。華安教得好好啦，我哋又識背詩又識對隊，唔要老師啊！華安只不過係書童，係負責陪你讀書嘅啫，只有老師先教你認書識字㗎嘛。夫人就講得啱啦，兩位少爺，你哋聽住啊，以後要好好聽慕容老師話。唉，慕容老師，夫人吩咐我帶啲茶過嚟俾你。唔該，你就係華安係嘛？係啊，老師。今日兩位少爺對老師無禮，我就向呢度代兩位少爺向老師賠個不是。唔緊要，凡事都要時間適應㗎嘛。得老師你明白就最好啦。其實兩位少爺心地善良，記性係差啲，不過只要睇佢哋興趣嘅話，其實佢哋學嘢都可以好快嘅。係咩？你好似好了解佢哋咁喎。唔敢當，其實我只不過同佢相處咗一段時間，算係有些少心得咁樣啦。你好似有啲嘢想同我講喎。老師不妨帶多啲佢哋出去，千祈唔好成日匿喺書房。佢兩個最怕就係悶㗎啦。一啲傳統嘅方法可能提唔起佢哋嘅興趣。係咁咋嘛？啊，仲有，如果想教佢哋咧，你可以試下用實物或者係動作嚟到幫助佢哋嘅記憶。如果我冇搞錯嘅話，你好似係個書童啫喎。夫人請我翻嚟係要我做老師，唔係你啊。係嘅，老師。其實我只不過係唔想老師你行咗啲冤枉路啫。我諗我唔使你教咯啩，你做好自己本分，磨好啲墨。我教書嗰陣，你沖定烏龍茶入嚟仲好啦。你記住啊，要蟹眼水啊！你沖得唔好，我唔飲㗎。係老師。請問兩位公子最感興趣嘅係咩咧？我哋最中意兔仔。好，今日我就教你哋一個關於兔嘅成語。兩位公子，你對呢個故事明唔明白啊？明白。啊，呢個叫咩兔嘅故事真係有意思。係守株待兔啊！其實呢個成語咧唔係好難記嘅咋。守咧，你用手嚟記住啦。手。而豬咧，你就係咁啦。咁袋咧，即係袋啦。而兔嘅話，你哋一定記得啦。手、豬、袋、兔。好
軍法。慕容老師，估唔到秋香姐你一介女流，嘥棍上嚟都虎虎生威，英姿颯颯啊！老師你過獎啦。我爹以前係教人習武嘅，所以我咪識得幾下功夫仔咯。哦，原來武林世家。啊，講起上嚟，我都係講話係半個武林中人。係？我學過幾個門派嘅功夫。10幾歲嗰陣，家父送我青城山學藝，後來又喺河南學過龍爪手。老師果然係文武雙全。誒，遲啲除咗可以教兩位少爺讀書之外，仲可以教佢哋習武，強身健體。咁我哋可以一齊教啊！不過兩位少爺坐唔定㗎。坐唔定即係活潑啦，活潑嘅人最好就係練武㗎啦。係咧，頭先我撞到兩位少爺，佢哋話上堂好開心喎，話老師你教得非常之有趣，你識得用動作同埋實物嚟到教佢哋。誒，我哋有位書童華安，佢都識得咁做㗎。都唔出奇啊！呢種活動教學我用咗好多年㗎啦，可能有啲心懷不軌嘅人嚟我私塾偷師，然後自己攞嚟用都唔定嘅。啊，秋香姐啊，你我都係習武之人，不如切磋下嚟。好啊。喂，呢度都冇樹葉，你掃乜嘢啊？係喎，華安，你而家係書童嚟㗎，唔使掃地㗎啦。唔緊要，啊做得幾多得幾多啊！啊，係啦，聽兩位少爺講，你平時除咗練武之外，仲中意練下詩嘅喎。係啊，我特別中意唐伯虎嘅詩㗎。係咩？咁啱嘅？乜老師你都中意唐伯虎嘅詩詞㗎？佢啲詩真係寫得幾好嘅，我有啲朋友咧同佢好熟㗎。係？咁佢個樣生成點㗎？佢個樣啊，普普通通咁啦。普普通通。咁佢個人呢？聽講佢個人心頭相當高，立志要做個大官。亂噏！華安，呢度亂講咩啊？我聽見你講阿唐伯虎話佢咩心頭高，我聽見之後成想笑出嚟啊！你唔識佢嘅話，就唔好喺度亂講。咁唔通你係識唐伯虎咩？據我所知，唐伯虎看透世情，根本冇諗過幹一番大事啊！華安，你做咩要詆毀唐伯虎啊？老師講得啱，我讀過唐伯虎嘅詩詞，佢的確係一個好有志向嘅人。老師，華安不嬲都係怪怪地嘅，你唔好介意啊。我哋喺嗰邊練武啦。好啊。但係你根本唔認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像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。